係，幫你一隻，幫一隻。啊，不對住，不對住，轉左，轉左。我未上車。黑笑傳俾中間嘅醒爺，再傳翻俾黑笑，傳俾邊笑底嘅，回風翻黑笑傳俾阿蛇，傳俾大王。飲咯，嗌行飲啦！打住啲，好好，係走，出，本陣啦，呢次傳俾蛇，wing 嘅走位傳俾醒爺，傳俾希笑，同佢俾 high post 嘅 Beans 就傳俾大王，咁出嚟再做個希笑傳俾中間大王，大王起手好波。我就聽唔到。係，佢離近嗰個幫你。佢哋唔識 call 波啊！你一場4。係。做多幾下先，嗰個唔係，我出緊去。攞賺，快！佢贏佢俾阿李傳波啊！希笑俾醒爺，傳俾走上嚟嘅阿蛇，傳俾希笑，醒爺再上去，傳俾阿蛇，就俾中間嘅大王。你仲喺度搬啊？你出嚟直接猜到你都你都唔會打，假設佢突然間識拍波，係咪？希笑俾阿蛇走位係 weak side， 醒爺中間應接再傳俾希笑，俾大王，再俾 weak side 嘅阿蛇兩分起手 ，good try。出多啲聲，都喺左邊。Sorry。我睇希，唔使，落翻嚟，出。我要希，轉咗，中。哦，波希笑。
你有嗰時佢會失焦，係啦係啦，但係佢哋就係想走靚位引你走我。右邊有，走去拍住有氣，拍住，過嚟，左邊，有，出去，波出嚟，攞晒，波出嚟睇又先係，未得，睇住，轉咗，出去，波頭底。係，左一隻，有，出去，阿勇啊，你同阿古哥成日都係有一個問題，真係頂咗佢。佢喺度，你使乜同佢糾纏嘅？叫阿呆過嚟，你出去啊嘛。OK。就幾球都係個波交到嚟，撲街落去波。咁咪俾人誤解咯。你明啊嘛？你早啲嗌就係。OK。其實我落咗嚟。同我兵一樣啫嘛，你點解同我？你點解同我仔打俾我？到咁睇，你睇下呢邊搬曬，你估翻我啲咁。好尷尬啊！但係你攻翻你呢個聯手嘅舉動，你點知都冇人啊？阿外幫阿勇，係啊，你去呢個位。咁即係事前你可以頂佢，以後就冇啦。全部喺度。即係類似套翻落去，你可以去。你套翻落個老兵喎，唔驚。因為你同如果佢真係到佢攞波之後，肯定係佢起身。如果係大王，有兩一個佢冇出，係。咁係你跟住位。佢喺你隔離，我哋咪拍佢。中間可以係嘅，應該係。係。你睇緊咗咪最你又唔拍佢波又。未病好嘅阿成。咁但係都佢哋兩個操緊㗎嘛。如果佢升到咁上咧，佢兩個好近㗎啦。你一步就守兩個㗎啦。喂，左邊，我禮唔係㗎。我近佢，出去，升翻佢，佢多隻，我睇，掉翻佢，轉翻。佢哋提，過嚟，出翻，係，好，守住，個底，留底。係，幫你用。過，轉左，冇升級。中間，右底有，左邊兩隻。上邊，左邊有。